橫琴又出新樓，單價2萬起，帶埋裝修，仲係現樓。你睇呢個一線海景，對面就係我哋嘅紅灣碼頭睇海景，旁邊咧就係花海長廊。睇下呢個格局，全部大裝修99方，仲有一個大3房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你屋企嘅一個地方，全部都係贈送嘅呢個入花園。睇埋我哋呢個99方嘅呢個格局啦，呢個係屬於一個橫廳個設計，大3房嗰個設計。咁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，加埋一個小陽台，呢度全部都係贈送嘅。嗱，再睇埋我哋一個休息區啦。咁首先呢度係我哋一個公共衞生間嚟，乾濕分離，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咁呢度咧可以做一個兒童房啦、客房啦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一間房就做一個長輩房啦，帶埋一個好大一個陽台，睇出去景觀係全部係冇遮擋。咁呢個位置咧都係屬於我哋橫琴一個醫藥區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都係帶到一個好大嘅飄窗，都係睇一線海景啊，景觀係超靚嘅。一個套間嚟嘅，呢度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，都係帶到乾濕分離嘅。嗱，如果你有興趣，可以私信我，發啲詳細啲嘅資料俾你，等你現場睇咯。